日做乜咁甩咳啊？可能越心急越甩咳啩。喂，等先，我叫咩名？全名？3、2、1，邱彥彤。耶！我哋都進步咗啊！咁我想問，我哋今日嚟做咩㗎？係今日就多謝大會俾我一個機會，喺邊度跌低，喺邊度爬翻起身，所以就邀請咗我哋班最佳美術指導。多謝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已經問咗好多前輩㗎啦，原來好多美術指導都真係美食指導嚟㗎喎。咁就好啦。都係啊！我哋今年嘅香港電影咧，有好多經典嘅美食，係全靠一班美術指導。係啦，冇錯，我哋有破地獄嘅合桃酥，仲有久別重逢嘅焦糖布甸。咁點少得城寨嘅叉燒飯啊？哇！叉燒飯喎，大姐，要我？加隻蛋，有冇炭啊？喂，城寨嗰班有冇搞錯？你叫 Food Panda 唔問過我先？唔好意思啊，唔食得嘢嘅呢度。你哋如果一陣攞獎，喂，林峰，阿伍恩龍，你哋如果攞獎咧，攞翻去城寨食啦，好嘛 ？OK， 留一份叉飯俾我嘛 ？OK， 好。多謝主席為此秩序。咁不如我哋而家一齊睇下5套入圍名單啦。第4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美術指導得獎者麥國強、周世雄，得獎電影《九龍城寨之圍城》，恭喜晒！